大家如果係揸車去嘅話，要留意翻呢一個入口上山啊。亞古豬嚟到啦，呢度呢，亞古豬出面就係個 parking 啦，跟住然後下面民宿呢就冇，即係咯，呢條路係超難嘅，佢係嗰啲勁窄嗰啲路啊，所以都搞咗好耐先上到嚟。新手揸車係咁。呢度地圖真係好似一個莊園咁，大家要留意翻營業時間同埋必須要提早預約㗎。建議大家提早半個鐘到喺附近打卡，因為太黑嘅話就會影唔到靚景㗎啦。好似喺度影咗相先喎。可以。而家嚟到亞古豬呢度勁靚，第一個打卡位，跟住依邊又係勁靚，跟住咧大家留多啲時間咧去影相，影相咧之後先食啊。好啦 ，Let's go！ 呢度望出去嘅風景都係好優美，呢個位置係必影㗎，因為超級有氛圍感。好靚喎！呢度黐線庭院啊，呢位都靚，好靚喎！好似日本 feel 啊，真係 ！Go go go！ Follow me！ 今日我哋食亞古豬，要提早預約嘅。我仲未放翻個位出嚟，我陣間放。邊唔得 list 啊？你話啱咪得。呢啲位影相呢個靚啊 ！Welcome！睇翻自己，哇！原來要行好遠嘅喎，要行成10分鐘先嚟入到嚟嘅喎，都幾大嘅喎，真係要早啲嚟，都唔算太多車喎。順路喎。順路跟住咯。呢個會入口。好食啊！呢度咧喺出面有啲位啦，跟住入面咧好靚咁樣坐嘅。等待嘅時候，梗係把握機會影下相啦。講翻少少歷史先，百年古家大家呢係建築喺1901年，到而家已經有超過100年嘅歷史㗎啦。而家嘅老闆呢就唔捨得，因為變咗一個廢墟啦，所以就改建咗依間餐廳喺2001年就以招牌嘅亞古豬聞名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咧冇着物，冇得着物。哦，呢個泡芙好似好食啊！ありがとう。哦，ありがとう。哇！我應該着翻對襪咯，好污糟啊！點算啊？哇！正啊！我哋坐呢個位啊！我完全唔知要除鞋咧，跟住個個人都有着襪啦，跟住空溜溜咁，最男朋友俾咗對襪我去廁所。我哋咧約咗啦，跟住佢安排呢個位超正咯，後面咁樣影相勁靚啊！嘢食嚟啦，估唔到有搞咁多配菜，仲有餃子啦，同埋亞古豬啦、大葱啦，同埋各種蔬菜類。二人套餐咯，勁多啲菜啦，跟住呢個就係2份嘅肉啦，有啲餃子啦，同埋有啲配菜，跟住望住呢個景食嘢。哦，陣間可以影相。湯底係清湯嚟嘅。而家係有啲蔬菜咯、葱咯，跟住呢個豆芽啦，全部都唔中意食嘅喎，豆腐啦、菇啦，同埋金菇，跟住豬咯，同埋水餃。第一嚿亞古豬肉落去啦，食嘢先，轉。好食喎！係好多配菜咯，但係配菜其實我唔食嘅，因為咧係海葡萄啊，試下。哇，好鹹喎！跟住呢個係咩啊？海帶，海帶，勁多配菜。我唔中意食啲配菜，真係唔知咩嗰啲花。哦，我唔中意食啲配菜，但係都幾貴咯。啲配菜都值翻一半錢啊！跟住我啲海帶，我每人食一條，我當食咗啦。跟住呢個係醃嘅，唔知咩酸瓜片。
O K，我覺得除咗啲配菜，其他都幾好食。我唔係好中意食啲配菜，不過個湯咧都好清澈咯。我好中意啊！今次試下點呢個先，呢個係清啲嘅。我都食麻醬嗰啲啊，係嘛？濃啲啊個味，即係亞古豬好薄咧，試咗其實淥一淥咧，佢即刻熟㗎，已經可以食㗎。好啦，我要食嘢啊，拜拜。我喺葡萄原來呢度特產了，佢真係咁都幾搞笑喎，即係好似爆珠嗰啲咁樣啦，跟住咬佢就好鹹，好似啲紫菜，但係又唔知點樣形容。佢呢個亞古豬咧，雖然睇落咧好肥啊，即係望落，但係佢咬落去咧又唔會好膩啊，所以即係我平時唔食肥膏嘅，所以我覺得但係呢個咧都 OK 咯。我哋食到尾聲啦，呢餐都算貴嘅，300幾蚊人均啦，但係都幾飽，因為一大碟肉，哇，好飽！俾大家睇下，個麵要最後落，因為佢會起泡咧，令到個湯咧會，即係你想飲湯就未必再飲到咯。我差唔多全清啦。678蚊2人套餐，人均300蚊都有啲小貴，但係呢個亞古豬係特色同出名啦，所以試一次我都覺得 OK 嘅，但係未必會再食。夜晚係咁樣嘅，如果要影相靚咧，就要早啲嚟咯，即係早啲嚟食，跟住食之前影。哇，好凍！有間 Souvenir shop 咧，就係嗰啲沖繩黑糖嗰啲年齡蛋糕，唔知咪特產。啱啱我哋食完呢一個亞古豬啦，跟住然後周圍影相，雖然黑咗，但係都影啦。跟住就走啦！我哋陣間就會去伊隆行街，食到好飽好飽好飽啊！呢一間如果5分，我會俾4分，都唔錯。只係價錢唔係話超平咯。呢度可以影相啦！影上去啦，嚟啊！勁黑咯，完全睇唔到，陣間揸車落去勁恐怖。跟住得翻呢度，呢度 OK。好啦，突然間變咗搞笑片，我係想帶嗰啲好靚嗰啲咧，人哋。好長喎呢條路，行，哇！啲人食嗰啲朱古力跌咗落地下。OK 啦。